弟兄姊妹平安。即係大家可能 warm up 咗之後咧，有啲攰係嘛？係啦，咁啊，弟兄姊妹平安。係啊，平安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嚟嘅。咁我哋大家都可以一齊回應一下。咁啊，喺進入今日嘅主題之先呢，咁啊，首先想問下大家啦，想問下在座當中咧，有冇弟兄姊妹咧係養過寵物或者係養緊寵物㗎？不如喺舉下手啊，睇下有幾多啊？都有好多喎，其實係嘛？咁啊，我就啱啱到咗呢度1年啦，咁啊叫做新手，咁啊開始咧試下養下啲寵物啦。咁咧呢個熒光幕上面咧就係我養嗰隻貓啦，咁樣。咁咧喺養呢隻貓嘅時候咧，其實上帝都俾咗好多屬靈嘅功課我哋嘅。咁啊，我想講咧係每一個主人咧都係非常之偉大嘅。點解偉大法咧？因為咧每一個主人咧都係因為愛嘅緣故啦，我哋踏出咗我哋自己嘅安舒區，我哋將我哋最安舒嘅床咧就好似熒光幕咁樣俾一隻貓瞓。咁我哋最安舒嘅時間即係半夜12點零3點鐘左右咧，我哋亦都係俾隻貓嘈醒咗，然後聽佢點樣喵喵喵吠吠吠吠咁樣噶。呢個係愛嘅緣故。然後咧我哋又為住愛嘅緣故啦，去嘗試咧進入寵物嘅世界。咁啊養咗寵物之後咧，我發覺我同埋太太咧都睇多咗好多 YouTube 啊。咁我想了解多啲，究竟我哋嘅寵物啦，佢嘅生活係點樣嘅咧？究竟我嘅寵物咧，究竟佢係諗緊啲乜嘢咧？點解有啲咁嘅反應嘅咧？甚至咧，我太太咧，為咗要遷就嗰隻貓啦，進入佢嘅生活咧，攞起個罐罐啦，然後咧攞起隻羹啦，滗埋嗰啲罐罐嘅嘢食，然後餵埋喺佢嘅嘴邊睇下啱唔啱食咧？啱唔啱食咧？有冇舐到咧？咁樣。主人對寵物嘅愛去到極致，我作為一個主人咧，我都有我嘅尊嚴，同埋我都係崇高啊！我喺家裏面嘅地位，但係我對佢嘅愛咧，去到極致嘅時候咧，我願意扮成一隻貓，喺佢唔識畫貓砂嘅時候咧，我捉住佢嘅手，喵住咁樣捉住佢嘅手，都要教識佢點樣畫貓砂，希望咧佢可以過一個聖潔乾淨嘅生命。咁我講到嚟呢度嘅時候咧，我相信大家都好感受到主人嗰份嘅偉大，係咪？咁啊，但係我哋再諗多啲，係啦，上帝咧又俾我一啲嘅提醒，就係倘若主人都咁偉大，倘若主人都咁願意去用咁多嘅方式去愛呢隻貓嘅時候，對一隻寵物都有咁嘅愛，我哋喺天上面嘅父，我哋嘅主上帝，豈唔係對我哋更加係有愛咩？豈唔係更加去願意花盡佢一切，同我哋建立關係，同我哋有互動，同埋進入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咩？所以咧，弟兄姊妹，而家教會呢段時間咧係叫做將臨期，我希望咧用呢段時間去預備我哋自己，究竟上帝同我哋之間有啲咩關係咧？主耶穌基督嘅降生對於我哋嚟講係有啲咩意義嘅？進入今日經文嘅當中，邀請咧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出約翰福音1章14節，預備1、2、3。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滿有恩典和真理。我們見過他的榮光，正是從父而來的獨生子的榮光。我哋咧有陣時間唔中都會同我哋嘅親人啦去分享信仰啦，而我都唔例外。咁啊，我個爸爸咧其實係未信嘅。咁啊但係佢咧成日喺我面前標榜，我記得返天主教學校我搞掂㗎啦咁樣。咁我成日會挑戰下佢啦，你返天主教學校咁威啊嘛，係咪？咁啊，我問佢道成肉身，你知唔知咩解釋啊？咁樣，咁啊佢就答返我啦，梗係知啦，係咪？咁啊維護佢嘅面子啦，咁一定要話知嘅男人係嘛？咁啊梗係知啦，神仙下凡啊嘛，咁樣。咁啊，你聽到佢咁樣講神仙下凡嘅時候，你都唔知點應佢啦，咁樣。咁啊，呢個答案咧係同呢個 model answer 咧係有啲距離嘅。咁但係咧，佢呢個答案咧，似乎係佢理解上帝呢一樣嘢，理解道呢一樣嘢咧，係近過一啲嘅哲學家㗎。咁啊，希臘咧有一啲嘅哲學家咧，佢就係叫做諾斯底主義嘅人啦。諾斯底主義咧相信道啊、神咧呢一樣嘢咧係唔可以存在喺人嘅眼前嘅，因為呢個世界咧係會朽壞嘅，係呢個世界係會衰敗嘅，人係會衰老嘅，物質世界係會衰老嘅。同時之間咧，衰老朽壞，即係話呢一樣嘢係邪惡㗎啦。
咁神咧唔應該係邪惡㗎，道唔應該係邪惡㗎，所以佢唔應該係喺人嘅面前㗎。所以咧，神咧離地咧係應該嘅，你唔應該見到佢㗎。又或者當我哋再進入多少少咧，就係見到有一啲猶太人佢會點樣睇道呢一樣嘅嘢咧？如果你話俾佢聽咧，道成肉身嘅時候咧，佢咧會毫不客氣咁樣用石頭掟你嘅。點解啊？因為道成肉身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褻瀆。喺舊約裏面，罪人見到上帝咧係會死嘅。尊貴嘅上帝、崇高嘅上帝咧係唔會喺世界裏面咧向我哋去顯明佢自己，就話至你親眼見到佢，係冇可能咁樣發生嘅。但係經文裏面點樣話俾我哋聽啊？經文裏面講到道成了肉身，正正就係話緊俾我哋聽，上帝唔單止佢唔願意係淨係單單去用一啲好神秘嘅經歷咯，又或者用一啲好理性、好規條嘅方式咧去啟示我哋。愛去到極致，佢願意喺人嘅當中去成為一個真實嘅人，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喺你同埋我嘅當中體貼人嘅處境，體貼人嘅需要，讓我哋可以摸到、睇到、見到。耶穌基督佢道成肉身，由嬰孩開始，佢已經不斷經歷罪所帶嚟嘅約束，罪所帶嚟嘅嗰種嘅威脅。細個嘅時候俾希律因為罪惡嘅緣故，佢追殺佢，然後一路成長，佢經歷咗人世間裏面有唔同嘅人，佢哋嘅掙扎、貧窮、罪惡，經歷咗唔同嘅試探，人所面對嘅挑戰，佢都曾經面對過。正正係因為咁嘅緣故，所以我哋有陣時喺祈禱裏面，我哋會好真誠咁同上帝講：上帝，我真係呢段時間我好窮啊！上帝，好窮啊，唔知點過。佢可以明白到我哋，因為好似頭先聖經頭先嘅詩歌裏面咁樣提到，狐狸有洞，天空嘅飛鳥有窩，但係人子咧，佢係枕頭嘅地方都冇㗎。又或者我哋有陣時會同上帝講，我哋信心嘅功課好難學啊，我會冇辦法好似做到你咁啊，又或者我冇辦法好似你咁樣信服上帝，好難學呢樣嘢。耶穌都明白，耶穌因為佢喺客西馬尼園同樣面對過一樣嘅掙扎同埋挑戰，面對住死亡嘅壓迫，佢都一樣面對過。甚至有陣時我哋會話：我俾女朋友飛咗啊，我俾朋友出賣啊，我俾同事督背脊啊。耶穌都明白，因為佢喺在世嘅日子，佢都俾佢嘅弟兄，佢都俾佢嘅門徒同樣嘅離棄過。以至於正正就係因為咁樣嘅道成肉身係有血有肉嘅，所以我哋同上帝之間嘅嗰份嘅關係先至係咁真實嘅，先至係咁密切嘅。而我哋喺禱告裏面亦都可以同上帝、同主耶穌基督咁赤露敞開咁樣去向佢傾訴我哋每一樣心裏面嘅事情，因為佢明白我哋，因為佢知道我哋。正如好似希伯來書4章15至第16節裏面咁樣講到，因為我們的大祭司並不是不能同情我們的軟弱，他像我們一樣，他像我們一樣，也曾在各方面受過試探，只是他沒有犯罪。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地來到施恩的寶座前，為的是要領受憐憫，得到恩惠，作為及時的幫助。我哋感受過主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嘅嗰份嘅愛、接納同埋同行，同時之間因為佢嘅愛、接納同埋同行，我哋亦都識得點樣去愛我哋自己身邊嘅人。主耶穌基督喺我哋面前彰顯佢道成肉身勝過呢一切嘅困難同埋挑戰，以至於我哋因為佢嘅榜樣，我亦都知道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我哋可以克勝過一切罪惡同埋困難。而經文裏面咧，亦都係講到道咧住喺我哋當中啦。其實咧，佢嘅記載咧係讓呢班以色列人咧好直接咧就會諗起即係道住在我哋當中，就係去諗起以前會幕係點樣喺一班以色列人嘅裏面嗰種情況啊！即係有少少似係當你講起踩雞蛋嘅時候，你就會諗起肥姐一樣啦。即係佢會直接諗到呢啲嘢嘅。會幕裏面嘅設立，其實係象徵住上帝喺一班以色列人當中佢嘅臨在。上帝嘅臨在咧，佢唔係講緊話即係你哋要揾一個好嘅地方即係好
福地啦嚇，跟住然後幫我起間好靚嘅嘢啦，跟住然後咧即係3、5、7日嘅時候咧，你哋就過嚟咧，然後去即係去獻祭一啲嘢，跟住然後求問，然後你哋就平平安安咁去啦咁樣。上帝嘅臨在，上帝嘅會幕咧，唔係講緊係咁樣嘅情況嘅。上帝嘅臨在，上帝嘅會幕係講緊，無論以色列人佢喺曠野裏面點樣去漂泊都好。上帝嘅會幕都係同以色列人一齊去漂泊，無論以色列人係點樣喺曠野裏面掙扎都好，上帝都係同埋佢哋一齊去同在同行。無論以色列人係點樣去喺爭戰嘅裏面，上帝都係同埋佢哋同在嘅。甚至即係以色列人當佢哋喺曠野裏面犯罪嘅時候，不足跌倒軟弱嘅時候，會幕冇離開過，會幕依然喺佢哋當中，同埋佢哋同在同行。而主耶穌基督亦都係象徵住一個會幕咁嘅情況，佢係因為愛嘅緣故，道成肉身進入喺呢個世界嘅裏面，讓我哋見到呢個道，呢個上帝唔係堅離地嘅上帝，唔係一個只係存喺雲端裏面嘅一個上帝。呢個嘅上帝係真係親自嘅臨在喺眾人嘅當中，以至於啱啱我哋詩歌裏面都有唱到以馬內利，神與人同在。係象徵住上帝佢嘅豐盛，佢嘅救恩係臨在喺人嘅當中，真真實實嘅臨在。有陣時咧，我哋喺舊約裏面咧，的而且確係會見到神其實可以好簡單嘅將一啲人咧提走啦，又或者咧將某一啲即係嘅人咧，可以一句說話咧就可以稱佢哋為義啦咁樣。但係咧，當我哋去到關係上邊，神同埋人嘅關係唔係咁容易就可以建立到。神同埋人之間的之所以可以建立到嗰份嘅關係，可以有當中嘅互動，可以彼此得着理解，同埋可以彼此得着聯合，係因為主耶穌基督佢自己親自先行出嗰一步，進入喺人嘅世間，同埋我哋一齊去同行，展現佢自己俾我哋認識，亦都去向我哋去話俾我哋聽。佢係點樣去同埋我哋一齊可以行到呢條面前嘅路？上帝同埋人嘅關係係因為佢先嚟到去進入呢個世界，同人先嚟到去建立呢份嘅緊厚嘅聯繫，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得享呢份嘅救恩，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同上帝之間有一份緊密嘅聯繫。而我哋咧，弟兄姊妹，作為基督徒，上帝咁重視我哋同我哋之間嘅關係，我哋同上帝之間嗰份嘅關係，嗰份嘅連結，我哋重唔重視啊？咁咧，話說啦，即係啱啱過咗去嗰段時間咧，就係 Black Friday 啊嘛，嚇。咁咧，我想睇下咧，即係在座當中咧，有冇人係同我一樣咧，喺 Black Friday 咧係大有斬獲嘅，即係買咗啲嘢嘅，可以即係舉下手啦，係嘛？都有啲係嘛？即係。大家都好，即係唔知啦，可能下年係咪即係比較緊張少少啊？買啲財政咁啊，所以都唔算話好多係嘛？咁咧，但係咧我自己咧就係因為我買咗架車啦，咁啊，所以我把握呢個時間咧，就嗱嗱聲買啲車嘅配件啦，又養嗰隻貓，又嗱嗱聲買啲貓嘅嘢啦，跟住然後咧又買一堆唔知幾時先可以砌到嘅 Lego 啦咁樣。咁啊喺對上嗰幾個禮拜嘅時間咧，我最緊密聯繫嘅咧。又或者關係同我最密切嘅咧，應該係 Walmart 啦，又或者 Amazon 嘅，係啦。咁的而且確啦，喺呢個環境裏面咧，我哋係好豐富嘅，即係我哋係豐裕嘅。但係咧，都想提翻弟兄姊妹，喺個環境豐裕嘅時間，希望咧唔會令到我哋都忘卻咗咧屬靈嗰種豐富。希望咧，我哋都可以即係把握住呢啲時間咧，都係繼續同上帝有一個緊密嘅聯繫，有一個緊密嘅聯絡。又或者可能你頭先話即係我未必係好受呢個 Black Friday 嘅影響啦。咁但係咧，我相信疫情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都係會有影響嘅。咁疫情其實都影響咗我哋好多。我哋咧以前咧嚟到去買嘢嘅時候，我哋要用隻腳行啦，跟住然後要對收銀員微笑啦，然後佢收錢啦咁樣。咁但係咧，疫情之後咧，我哋買嘢咧，只需要攞住個電話撳幾下咧，咁咧嗰啲嘢咧就會送到你門口啊，甚至你人都可以唔使見到。
我哋咧無論係返工啦，又或者開會啦、團契啦，甚至崇拜咧，其實都係一個 mon 就搞掂。即係小朋友返學嘅時間咧，就會開始發現返其實有好多小朋友唔識點樣同人相處啊，有社交障礙。又或者我哋唔好話啲小朋友啦，我哋自己都係啊。有陣時咧，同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實體咧返嚟啦，其實都有少少尷尬。死啦，問佢啲咩好咧？點樣關心佢咧？即係會唔會講錯嘢咧？好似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咧咁樣。有陣時我哋都會有啲尷尬咯，好似唔係好識點樣去再次關心返人啊。咁但係想問下大家，即係我哋生命裏面會唔會即係開始慢慢變成一個咁嘅狀態咧？會唔會我哋只係即係俾一啲嘅學業啦、工作啦、家庭啦、娛樂啦嚟到去即係同我哋緊緊相連咧，令到我哋都有陣時係忘卻咗我哋要同我哋自己身邊嘅人嚟到相連，我哋要同上帝嚟到去相連。喺呢個將臨期嘅時間，好盼望我哋再次嚟到反省。究竟有冇啲嘢咧係窒礙咗我哋同上帝之間嗰份嘅關係嘅建立？當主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去重視同我哋之間建立關係，我哋有冇再次將焦點放翻喺耶穌身上，再次同佢建立翻嗰份嘅緊密嘅關係呢？耶穌基督因為愛嘅緣故，佢除咗道成肉身同我哋建立關係之外，愛去到極致。佢甚至係用自我犧牲嚟到成全呢個救贖嘅恩典。邀請弟兄姊妹咧，我哋一齊嚟到讀約翰福音1章16至到第17節。預備1、2、3。從他的豐盛裏，我們都領受了，而且恩上加恩。律法是藉着摩西頒布的，恩典和真理卻是藉着耶穌基督而來的。經文裏面咧講恩上加恩。喺原文裏面咧，其實可以翻譯做用恩典代替恩典。昔日咧，原來以色列人咧，佢哋係需要守上帝藉住摩西所頒布嘅律法同埋典章嚟到表明對上帝嗰份嘅敬畏，同埋表明咧對上帝嗰份恩典嘅約咧嗰份嘅持守嘅。但係當佢哋越係努力去持守呢個律法，佢哋越係發現到人其實係好多軟弱嘅。好多不足嘅，俾罪惡嘅捆綁係好犀利嘅。唯有一樣嘅嘢就係，唯有上帝自己親自去介入佢哋嘅當中，呢個彌賽亞去介入佢哋嘅當中嘅時候，佢哋先至可以得着一個真實嘅救贖，一個真實嘅救恩。而主耶穌基督因着對世人嘅緣故，佢用救恩去替代咗律法上面嗰份嘅恩典。正如約翰福音3章16至到17節裏面咁樣講到，不如邀請弟兄姊妹，我哋都一齊讀呢個經文。預備1、2、3。神愛世人，甚至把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因為神差他的兒子來到世上來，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使世人藉着他得救。佢愛世人嘅緣故，佢本來係尊貴嘅，但係佢甘願成為奴僕，被人唾罵，被人欺負。主耶穌基督因住愛世人嘅緣故，佢本來係自有永有嘅，但係佢甘願為住世人嘅緣故，佢進入肉身嘅約束嘅裏面。主耶穌基督為住愛世人嘅緣故，佢本來係承受住永生嘅，弟兄姊妹，但係佢卻係最後喺十字架上面為住我哋犧牲咗佢自己，進入死亡。我哋因為上帝愛嘅緣故，我哋白白可以承受咗呢份嘅救恩，並且可以過呢個豐盛嘅生命。主耶穌基督十字架上面嗰個嘅犧牲同埋復活，唔單單只係讓我哋可以見證到神佢本身已經勝過咗罪同埋死亡，更加係讓我哋每一個都可以見證到，我哋靠住父上帝嘅恩典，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好似主耶穌基督一樣，我哋自己都可以勝過死亡同埋罪惡嘅權勢嘅。靠住上帝嘅恩典，死亡同埋罪惡嘅權勢唔再係我哋嘅威脅，我哋憑住信心，靠住恩典，我哋可以得着一份永生嘅盼望。弟兄姊妹，
呢份嘅盼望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存唔存在咧？話說咧，今日咧其實係將臨期嘅第3個主日。將臨期咧每一個主日咧都係有佢嘅 topic 嘅，而今個禮拜咧係第3個主日咧，我哋個 topic 就係喜樂。想問下大家一個好認真嘅問題，喺過去1年裏面，大家感唔感受到喜樂啊？大家有啲人感受到，有啲人感受感恩，其他咧，大家感唔感受到喜樂？放我嚟講咧，我好真誠咁去分享咧，其實咧我係仲係等待緊，又或者係尋索緊嗰份喜樂。有陣時咧，我放眼喺即係而家現世嘅環境，有陣時當我哋提及烏克蘭、阿富汗、中國、香港呢啲地方，唔使講下一句，你會直接諗起一啲嘅事情，你會發現呢啲嘅地方、呢啲嘅世界、呢啲嘅政局，有陣時我哋都會話我哋好想喜樂啦，但係咧又會發現呢個世界好似烏雲密佈。黑暗裏面咧，依然好似充斥住呢個世界，呢個世界依然好似有好多罪惡。又或者我哋放眼我哋自己身邊嘅人，啱啱過去1年裏面，有好多唔同嘅人，因為疫情嘅緣故離開，因為移民嘅緣故，可能我哋分隔好多唔同嘅地方。有陣時咧喺呢個世界裏面，似乎咧揾到喜樂咧，都係一件好難、好挑戰嘅嘢。但係咧好感恩咧，就係上帝咧藉住我喺即係上次啦 DNA Rally 裏面咧，就抽到一嚿石喎，咁樣咁就俾我一啲提醒啦。呢嚿石上面咧就係寫住咧 hope 喜樂，sorry 盼望，冇錯，唔好意思啊，係啦，寫住 hope 盼望。然後我哋就會再諗盼望究竟係啲乜嘢？盼望唔係講緊話我而家嘅現況係可以有幾好，盼望係講緊無論你嘅現況有幾好，又或者有幾差都好，主耶穌基督已經因住道成肉身嘅緣故，佢已經勝過死亡同埋罪惡嘅權勢。盼望唔係講緊話我而家嘅現況可以有幾好，而係講緊話就算你嘅現況有幾差都好，主耶穌基督佢嘅榜樣都話緊俾我哋聽，我哋係有能力係可以勝過呢啲嘅困局同埋呢啲罪惡。盼望唔係話緊俾我哋聽，我哋嘅現況要有幾好，而係話緊俾我哋聽，因為主耶穌基督嘅緣故，我哋知道佢明白我哋，同時之間佢今日都係同我哋同在，同埋我哋同行緊嘅上帝嚟。以至於我哋有陣時會諗起一首嘅詩歌，詩歌裏面講到，這是天父世界，叫我不可遺忘。黑暗勢力雖然猖狂，天父卻仍作王。這是天父世界，我哋嘅心唔需要憂傷，因為天父作王，宇宙同唱，他治萬國萬方。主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已經勝過咗呢一切。佢亦都俾我哋見證到，我哋可以因住佢嘅緣故，我哋都有能力可以勝過呢一切。而我哋自己咧，可唔可以帶到呢份嘅盼望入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可唔可以帶到呢份嘅盼望進入呢個世界嘅當中？願意如果你同埋我一樣，都係等候緊呢份嘅喜樂嘅話，啱啱嗰首嘅詩歌，又或者呢啲嘅提醒，可以成為你同埋我一份信心嘅宣告。翻返去主題嘅當中，主耶穌基督咧，因為愛我哋嘅緣故，佢道成肉身，佢放低佢自己嘅尊榮，進入去我哋嘅世界嘅裏面，以至於我哋明白上帝真係與我哋同在，以馬內利真係實現咗喺我哋嘅當中。而喺將臨期嘅時間，當我哋要迎接主耶穌嘅降臨嘅時間，我哋又點樣去預備好我哋自己呢？我哋可唔可以肉身成道，即係話用我哋嘅生命去承擔同埋彰顯主佢嘅真道呢？邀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出約翰福音1章4至5節同埋第9節啦。預備1、2、3。在他裏面有生命，這生命就是人的光，光照亮中，黑暗不能勝過光。
那光來到世界，是普照世人的光。約翰福音咧喺開始嘅時候咧，好特別地去用光咧嚟到去講解呢個道成肉身。光有啲咩咁特別咧？光嘅特別在於佢有一個特性，當光發光嘅時候，佢唔係淨係單單只係留喺嗰個光源嗰度啊！即係你聯想一下，如果你有個燈膽咧，如果你着咗個燈，然後嗰啲嘅光淨係罩住喺嗰個即係嗰個燈膽裏面，但係出唔到嚟嘅，呢個唔係我哋可以聯想到嘅嘢，呢個唔係現實嘅情況。光佢嘅實在，佢嘅特別之處就係，只要佢存在嘅嗰一剎那，佢就會離開佢光源，佢會進入呢個世界嘅裏面，去燃點呢個房間裏面，呢個世界嘅裏面每一個漆黑嘅角落，並且要勝過呢個世界。如果我哋去翻主耶穌基督嘅生命裏面，我哋就會見到佢生命本來係神聖嘅，佢嘅生命咧本來係同父上帝咧係密不可分嘅，但係因為愛人嘅緣故，佢願意進入呢個世界。同時之間，佢本來係全知全能嘅，但係因為愛人嘅緣故，佢願意進入肉身嘅限制嘅裏面。佢本來咧係自有永有嘅，但係因為愛人嘅緣故，佢願意死喺十字架上邊承受呢個嘅死亡。因為佢愛人嘅緣故，佢本來係富足嘅，但係為住人嘅緣故，佢願意進入人嘅貧窮裏面，以至於我哋每一個人可以因為佢嘅緣故成為富足。弟兄姊妹，面對住呢一位突破佢自己安舒區，為住人嘅緣故，佢願意突破出嚟嘅呢一位上帝，我哋點樣去回應佢呢？我哋點樣去效法佢呢？咁都分享嘅自己少少嘅一啲嘅秘密啦，咁樣。咁有陣時咧，有好多弟兄姊妹咧行埋嚟都會問：朱傳道嚟咗1年啦，咁樣咁適應成點啊？應該到1年適應晒啦，咁樣。咁都適應啲啦，係啦，適應啲啦。咁但係有啲嘢都好似唔係好適應嘅。有陣時同太太傾開咧，發覺真係心裏面硬係有啲嘢咧怪怪咁樣，唔係好慣咁樣啦。究竟係啲乜嘢咧？咁樣。咁話說小弟咧係即係以前牧會嘅時候咧，係喺一啲嘅基層嘅地區嗰個牧會，即係屯門區啦。以前喺香港嘅屯門區牧會咧，咁我哋圍住附近咧都係公共屋邨。咁我哋做嗰間學校咧都係一啲即係基層嘅學校，嗰啲小朋友唔係特別 smart 㗎咁樣。咁以前咧一路去侍奉緊嘅群體咧，其實都係一啲邊緣嘅學生啦。即係新移民學生啦，跨代貧窮嘅兒童同埋佢哋嘅家長啦，又或者係一啲住喺公共屋邨裏面嘅獨居老人啦，甚至咧係有一啲即係情緒困擾又或者精神有問題嘅人。以前咧好密集咧，都係要同佢哋一齊嚟到去相處嘅。以前咧好密集咧，都係要同呢個嘅即係咁樣嘅一個社區咧嚟到去互動聯繫嘅。但係咧，當我同太太咧過咗嚟多倫多嘅時候咧，即係no offense，但係咧，我哋咧每一日嘅生活咧就係發覺每一日就係返工、放工，然後咧覆 message、食飯，然後再覆 message、開會，然後玩貓，然後瞓覺。係啊，我哋嘅生活咧嚟到呢邊咧就係咁樣。即係我唔知呢個會唔會係大家咧即係可能打工仔啦嘅寫照啦，又或者可能普遍我哋嘅人嘅寫照。唔好捉錯用神，我唔係話咧安逸，sorry， 我唔係話咧穩定咧係一件唔好嘅事。但係有陣時喺嗰種穩定裏面咧，我發覺自己開始咧即係連即係新聞都睇少咗，同呢個世界 connection 咧都弱咗。上帝俾我見到嗰種世界嗰個 needs 咧，嗰個敏銳度好似低咗。喺嗰種穩陣嘅日子，喺嗰種安逸嘅日子咧，有陣時咧好似自己慢慢即係嗰個腳步慢咗嚟，就或者有陣時好似好即係開始有種因循嘅感覺，有種苟且嘅感覺。呢個我唔知會唔會係大家可能生命裡面嘅一啲嘅即係安舒嘅狀態啦。另外咧就係即係可能咧我哋即係
啱有提過啦。以前我哋疫情嘅時候咧，我哋會上網我哋會行出去啦買嘢啦，跟住然後而家又係可以上網就可以買到嘢。其實疫情亦都可以改變咗我哋好多嘅事情，令到我哋生活睇落去好似簡單咗、方便咗。但係其實咧，亦都係另外一種讓我哋好安穩咗啦，又或者安逸咗嘅情況。我唔係排斥嘅，我唔係排斥社會發達啦，又或者地區安定嘅。但係咧，我覺得有陣時我哋需要留意翻就係呢種咧的而且確係一種祝福，但係同時之間咧，會唔會有陣時咧都可以係同一種陷阱咧？我哋會唔會都忘卻咗我哋其實作為基督徒，我哋需要多多少少踏出我哋自己嘅安舒區，進入去社區裏面，見到其他人嘅需要，然後去回應咧？我哋會唔會有陣時疏忽咗我哋唔係好識點樣去同我哋自己身邊嘅人去關心啊？但係我哋會唔會就係咁我唔關心啦，咁我完咗崇拜然後就走啦即刻？定係你可以都多多少少試翻同翻一個嘅人可以傾下偈，同佢一齊去祈下禱，踏出下一個安舒區咧？弟兄姊妹，主耶穌基督為住我哋嘅緣故，佢踏出咗佢自己安舒區，而我哋咧願唔願意為主耶穌基督去效法佢，踏出呢個安舒區，將呢個平安同埋同在帶俾我哋自己身邊嘅人，同埋帶入社區嘅裏面呢？還是我哋慢慢好似一個以前我哋成日講開嘅四字詞彙，我哋慢慢死喺安逸裏面呢？我哋係點樣嘅生命呢？盼望咧將臨期裏面咧，我哋有少少嘅反思。同時之間咧，馬太福音5章第15節裏面，亦都係提醒翻我哋：人點燈，不是放在斗底下的，而係放喺燈台上面的。願意我哋每一個經歷過主耶穌基督同在嘅人，主耶穌基督愛嘅人，我哋都去學習，去跨出我哋嘅安舒區，甘願咧去服侍我哋身邊嘅人，點亮我哋自己身邊嘅人。道成肉身，除咗去鼓勵我哋去踏出我哋安舒區之外咧，更加去教導我哋去進入其他人嘅世界嘅裏面嘅。邀請弟兄姊妹啦，我哋再讀呢個約翰福音1章14節啦。預備1、2、3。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滿有恩典和真理。我們見過他的榮光，正是從父而來獨生子的榮光。主耶穌基督在世嘅日子裏面咧，佢唔係話叫人去遷就佢嘅，佢係親自去進入其他人嘅世界裏面，親自去關心到其他人嘅需要，親自去與人同在嘅。佢係藉住呢種方式去明白人嗰種嘅困難、掙扎同埋挑戰嘅。係主耶穌基督，佢親自去進入一班罪人，又或者俾社區遺棄、社區邊緣化嘅人當中，同埋佢哋一齊食飯。係主耶穌基督，佢親自動了慈心，然後去親手去觸摸一個有麻風病嘅人，讓佢得着身體上面嘅醫治嘅同時，心靈都得着安慰。係主耶穌基督親自為住拉撒路嘅死去流出嗰一滴嘅眼淚。係主耶穌基督親自喺客西馬尼園裏面面對住人嘅嗰種嘅死亡嘅恐懼，以至於我哋因為主耶穌基督佢係明白我哋人嘅光景同埋人嘅情況嗰份嘅掙扎，我哋更加可以知道佢原來係咁樣嘅捱過嚟嘅。我哋更加可以知道佢係一位可以同我哋同行同苦同在嘅上帝。而弟兄姊妹，喺將臨期嘅日子，我哋又願唔願意效法主耶穌基督，我哋親自去進入其他人嘅世界嘅裏面呢？咁我作為咧一個做青少年人嘅傳道人啦，咁話說咧，我哋早前Nexus 咧都有搞 BBQ 嘅時間，用 BBQ 咧嚟到去歡迎一啲新朋友啦咁樣。咁咧有一個嘅弟兄咧，佢就知道我哋有咁嘅需要啦。咁咧佢就話俾我哋聽，佢願意咧去回應我哋嘅需要。咁佢唔單止係佢自己回應我哋嘅需要，佢更加係帶埋佢一家入去我哋 Nexus 嘅當中去回應我哋嘅需要。佢唔單止係帶佢一家入去我哋嘅當中去回應我哋嘅需要，佢仲更加去
請埋我哋食嘢。佢唔單止係請我哋食嘢咁簡單，佢更加係幫我哋煮埋佢請我哋食嘅嘢。你見到哇，呢個弟兄真係好勁喎！即係我自己作為傳道人嘅時候咧，其實你叫我請人咧，我都係有少少孤寒嘅。但係佢最勁嗰下咧，唔係請人食飯啊！佢勁嗰樣嘢係佢自己願意去進入一個佢陌生嘅群體裏面，帶埋佢一家人去服侍呢個群體。咁我見到佢咁勁啦，咁我真係忍唔住嗰一次咧，就係問下佢啊，點解你咁勁咧？其實好坦白咁講咧，有陣時我係同長輩咧個 interaction 都唔係好多嘅。點解你可以願意去進入我哋當中去服侍咧？咁樣，咁個弟兄咧就同我哋講咯，就係因為佢以前咧做學生嘅時候咧，都有另外一批人進入佢哋嘅當中，去咁樣請佢哋食飯，去咁樣服侍佢，所以佢今日有能力啦。佢就願意進入喺年輕人嘅當中，去請佢哋食飯，同樣服侍翻呢班年輕人。有陣時咧，我哋發覺即係教會咧會成日都會話啊，即係希望我哋嘅年輕人啦，多啲去 take up 一啲嘅服侍啦，又或者咧去承接我哋嘅棒啦，即係希望咧多啲年輕人咧可以對教會係有啲歸屬感啦咁樣。咁但係好坦白咁講咧，歸屬感呢家嘢咧係冇得講嘅。係啦，冇得就咁，你多啲歸屬感啦，然後佢就會多咗歸屬感噶，唔係咁樣噶。你希望多啲嘅年輕人對教會有多啲歸屬感，佢願意承擔教會嘅棒嘅時候，你需要進入佢哋嘅世界噶。我哋見到呢一個弟兄，又或者 even 可能主耶穌基督，佢進入去人嘅當中，進入去呢班嘅年輕人嘅裏面，佢咧其實係用身體力行嘅方式去展現俾人睇，究竟佢點樣去關心佢哋？佢用佢嘅佢用佢嘅眼啦，去見到佢哋嘅需要啦。佢用佢嘅口啦，去鼓勵同埋分享啦。佢用佢嘅手咧，去輔助身邊有需要嘅人，去幫助佢哋慢慢得以建立。佢幫助佢哋有需要嘅時候去輔助佢哋啦。當佢哋去面對住有掙扎，又或者有感受嘅時候咧，呢班嘅年輕人咧，亦都好需要一啲嘅耳朵咧，去聆聽佢哋。最終極嘅就係，我哋有冇一對腳願意同呢一班嘅年輕人一齊嚟同行咧？而我今日都好想話翻俾大家聽，正正係因為呢個 uncle 佢哋一家嘅付出咧，呢一班嘅年輕人其實有幾個啦，係好明白到咧，原來教會裏面咧，即係 uncle auntie，原來係好關心佢哋嘅，好願意進入佢哋嘅生活嘅裏面，好願意進入佢哋需要嘅當中嘅。正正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咧，佢哋亦都好願意咧，好想用唔同嘅方式咧，去進入翻喺唔同嘅事工嘅裏面。即係例如可能喺阿富汗難民搬屋嘅嘢啦，係啦，呢班年輕人會好願意去幫手啦。又或者可能係我哋 food drive 嘅裏面。呢班嘅年輕人咧都會好 commit，唔係話因為佢哋有 volunteer hours 就好 commit，而係講緊原來曾經有人進入佢哋生命裏面，點燃起咗佢哋，然後佢哋願意行出去點燃其他人，進入喺人哋生活嘅裏面。弟兄姊妹，好盼望我哋唔好睇小我哋自己，我哋嘅生活圈子唔止係我哋安舒區咁簡單，好希望我哋可以行出多一步，我哋可以踏出我哋安舒區，進入人哋嘅世界嘅裏面。讓人哋嘅生命可以得着改變同埋更新，得着上帝嘅同在同埋嗰份嘅愛。去到最後嘅時間，好想邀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約翰福音1章11至到第12節。預備1、2、3。他到自己的地方來，自己的人卻不接受他。凡接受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給他們權利，成為神的兒女。弟兄姊妹，我唔知咧，大家咧會唔會有陣時可能睇呢個經文嘅時間，其實我哋會好自然咧，好快就 skip 過咗呢個經文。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每一個人見到接受咯，咁我哋自己如果基督徒嘅時候，我接受咗上帝，咁我已經係神的兒女啦。咁仲呢個經文同我有啲咩關係咧？咁樣咁但係咧，如果講多少少咧，其實咧頭先敬拜隊帶我哋嗰個經文嗰個翻譯係更加準確。接受咧，其實喺個原文裏面咧，可以譯做接待。
如果我哋再翻去嗰個即係約翰福音一開頭1至第18節嗰個嘅 structure 咧，我哋會見到咧個 structure 裏面咧呢一節咧其實係放喺成段裏面最中心嘅位置。講緊乜嘢咧？即係話，如果成個段落其實都係同我哋講緊主耶穌基督用愛去進入呢個世界，去為我哋道成肉身嘅時間，我哋一班嘅基督徒，我哋親愛嘅弟兄姊妹，我哋自己係點樣接待呢位耶穌？咩叫接待咧？弟兄姊妹，接待基本上就係接納啦，同埋接受啦。咁呢啲係最基本啦。因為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都會話我接受你成為我個人嘅救主啊，請你住喺我心裏面啦，咁樣。咁但係下一步咧就係，如果佢住咗喺你心裏面，但係你完全係即係冇幫佢搬凳啦，冇請佢飲下茶啦，甚至連一句偈都唔同佢傾下咧，咁呢個係咪接待咧？接待咧係需要有一個實際嘅行動嘅。同時之間，咩叫做接待耶穌咧？咁用我咧去引用呢個城北咧喺2020年喺 Facebook 嘅一個祈禱咧嚟到去講解一下啦。咁當中咧其實呢個祈禱咧喺2020年嘅時候裏面提及到提醒弟兄姊妹，我哋要守望一啲我哋城市裏面一啲絕望嘅、一啲飢餓嘅、一啲精神裏面受困擾嘅、一啲無家可歸嘅、一啲被世界遺忘嘅人。而最重要嘅就係嗰個經文，邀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試下聽我讀啦，係啦，馬太福音25章34至到第35節同埋第40節裏面係咁樣講到。於是王呢要向右邊的說：你們這蒙我父賜福的，可以來承受那創世以來為你們所預備的國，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作客旅，你們留我住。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既做在我這一個弟兄中最小嘅身上面嘅時候，就係做喺我嘅身上邊。呢個嘅代禱裏面所提及嘅嗰啲嘅人，去到2023年都就嚟到緊啦，都依然係存在喺你同埋我身邊。但係我哋用祈禱守望佢嘅心志有冇冷淡咗？甚至我哋有冇身體力行咁樣去接待佢哋，如同接待耶穌一樣？我哋有冇願意進入佢哋嘅當中，體察佢哋嘅需要，去回應佢哋嘅所需，去分享佢哋心裏面嗰種嘅掙扎？我哋城北咧英文Christian Community Church， 我相信我哋係一間臨在喺社區裏面嘅教會。我哋係必須要關心我哋嘅社區，同社區係有聯繫嘅，對社區係開放，同我哋社區裏面嘅人呢，我哋係要有愛心去帶入佢哋嘅當中。而我哋咧喺疫情之後，我哋有冇疏卻咗呢一份我哋核心嘅價值咧？好抱歉啦，時間所限啦，我亦都有少少 overtime 啦，冇辦法咧用好多唔同嘅理據咧去同大家講好多嘅說服大家啦。但係正係亦都係呢一個咁嘅情況，亦都係講緊，其實有啲嘢咧唔需要我口水多過浪花去講解嘅，而係咧其實有啲嘢咧係講緊我哋願唔願意去做嘅。我哋唔做可以有1萬個理由，做得1個理由，你願唔願意去做咧，弟兄姊妹？當你見到社區裏面有人係冇嘢食嘅時間，有啲嘢唔需要我多講嘅，喺出邊嘅 food bank 放低多2罐啦，回應佢哋嘅需要啊！有啲嘢咧，我覺得如果你見到街上面咧流眼淚嘅人咧，唔使我多講嘅，去行埋去遞一張紙巾，多2句問候啦，佢嘅生命會唔同咗。又或者當我哋見到我哋嘅鄰居係有困難嘅時候，有啲嘢唔需要我講嘅，積極去回應佢嘅需要啦，體察佢嘅情況啦，你會同佢建立到關係嘅，佢嘅生命會唔同嘅。弟兄姊妹，道成肉身係講緊主耶穌基督好願意去接待我哋，而我哋願唔願意同樣嘅接待翻我哋身邊有需要人呢？喺最後嘅時間，我想俾3個反思嘅問題大家。
喺道成肉喺將臨期嘅時間，我哋會點樣去形容我哋同上帝之間嘅關係咧？會唔會有疏懶咗咧？會唔會有丟淡咗咧？又或者會唔會有即係一啲嘅嘢阻礙住我哋咧？例如 Walmart 啦，例如我哋嘅工作啦，例如我哋嘅家庭啦，會唔會佢成為咗我哋嘅核心啊？而我哋卻係忘記咗上帝先係我哋嘅核心啊！主耶穌基督嗰份嘅救恩，仲係咪帶嚟緊一份嘅愛同埋盼望啊？對於你，另外就係你嘅安舒區係啲乜嘢？你願唔願意去跨過呢個安舒區？你願意跨過呢個安舒區嘅時候，我哋喺教會嘅當中，喺人際之間，甚或者喺社區嘅裏面，上帝有冇俾咗一啲咩嘅人你，讓你去接待，讓你去回應？弟兄姊妹，喺將臨期嘅時間，當我哋要嚟到去準備接待我哋嘅主降生，願意我哋都再次反思翻我哋嘅生命，我哋同心低頭祈禱。慈悲我嘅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係主你自己親自嘅降生，以至於我哋明白主你嗰份嘅愛係何等嘅長闊高深。你唔係淨係單單口講，你卻係真係喺我哋面前展現俾我哋睇實踐嗰份嘅愛。上帝，我哋就盼望上帝你真係幫助我哋去用愛去回應主你嗰份嘅厚愛，識得點樣去將愛同埋盼望帶進社區嘅當中，讓平安即係臨在喺我哋人群嘅裏面。呢份平安唔係講緊我哋面對住點樣嘅面對住點樣嘅光景，卻係讓人可以見到你，因為你嘅降生已經勝過死亡，勝過罪嘅黑暗，而呢份嘅平安係卻係可以臨在喺眾人嘅身上面。願你可以讓我哋即係跨出我哋嘅安舒區，進入社區裏面服侍唔同嘅人，以至於呢份嘅平安臨在喺我哋嘅世界裏面。願主你自己親自嘅賜福帶領，恭敬嘅交託擺上，乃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阿門。